好多人都以為燒骨粥好複雜，其實自己喺屋企唔使2分鐘就輕鬆搞掂，仲非常好味。又嚟啦，妹妹。嗱，今日哥哥煲呢個粥啊，你收藏好，肯定用得上嘅。準備啲菜乾，用滾水浸佢半個鐘。重點就係呢個燒骨，佢個配料又乾淨，無論煲粥啊、煲奶白菜啊都非常好味。再切咗佢。拍視頻唔容易，俾個愛心支持下你，唔該晒大家。洗乾淨個米、燒骨、菜乾，再加入滾水，煲佢半個鐘。放少少鹽，唔使太多嘅喎，因為燒骨同菜乾都係有鹹味嘅。咁樣煲個粥，大小朋友都中意。嗱，呢個燒骨粥啊，就係鹹骨粥個升級版，學識未啊？快啲試下啦！